呢個海景單位嘅話，依家開發商冧價51嘅話，只求出貨23000就去攞低呢套單位，一手現樓嚟嘅精裝啊！咁我哋從門口嗰度去講翻啦。入嚟門口嘅話咧，佢係2梯3戶嚟嘅。咁呢一戶咧都算係獨梯獨戶，你睇下呢個入到嚟呢個全部都係你嘅私人空間。咁之後入嚟門口咧，左手邊呢度嘅話咧有個儲物間，見到毛坯嘅地板啦。咁呢邊係一個入戶花園，咁隔離有個廁所。咁其實可以擺到好多嘢。呢個入戶花園嘅話，之後呢度玄關之後到個廳嘅話咧就都係南北通。陽台望翻海景嗰邊咧係順南向望海景嘅，呢個朝向係非常之正嘅。咁呢度係廚房啦，廚房其實都足夠啦，但係你話做賭台就唔得嘅。呢度可以放翻個雙開門冰箱，後面嘅話咧帶一個生活陽台都足夠大㗎啦。房間方面佈局嘅話，全部都係休息區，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仲帶3個套廁啊！咁呢間房咧就連埋出面個生活陽台啦。呢度呢間房咧就望到海景南向嘅。咁呢度個廁所咧稍微細少少，但係足夠用啦。呢度整咗一排老式嘅衣櫃啊。點解講咧？因為原先呢啲單位開發商係唔會攞出嚟賣嘅。咁依家嘅話咧，真係冧價，跟住揾有緣人。裝修方面嘅話，睇翻自己可以執咯。如果唔中意呢啲風格，買嘅話就係買佢嘅地段，老香洲呢種成熟嘅地段，同埋落樓就可以買到嘢。翻港珠澳大橋都非常之方便，仲有海景嘅單位。咁呢個開發商嘅品質都唔差。嗱，主人房帶一個浴缸嘅，呢度整咗一排嘅櫃啦。咁嗱，呢個主人房嘅尺寸都係唔錯，又係望翻海景。如果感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小沈嚟睇實體樓啊。